時間過得真係快，眨下眼個 show 已經去到尾聲啦。我好想借呢一個機會嚟多謝我哋嘅 Daddies 同 Mummies。We love you, Daddies, Mummies。因為如果冇咗你哋嘅悉心照顧同埋教導，我哋就唔會好似而家咁肥肥白白同埋健康，生活得咁開心，又可以專心學習，吸收知識。所以跟住落嚟，合唱團同埋花式單車隊嘅同學會為我哋唱出父母恩同埋單車，嚟感謝我哋嘅爸爸媽媽，當中全部都係仔仔女女嘅心聲嚟㗎。Daddies 同 Mummies， 細味下啲歌詞啦。好耐未同我去踩單車咯喎，不如今個禮拜日同我去踩單車啊！今個禮拜日我要返工喎。遊戲機又冇得玩，單車又冇得踩，你都唔理我嘅，唔關心我嘅。晚上。咁夜仲整瞓啦。你放先啦，我幫我仔整埋部遊戲機先啦。如果唔係，佢就會唔理我噶啦。阿仔，你做咩事唔開心啊？我覺得阿爸都唔關心我嘅，唔理我嘅。其實你爸爸好關心你㗎，佢尋晚放工返嚟都已經12點幾，仲幫你整返好部遊戲機。你睇下。我都知阿爸錫我，但我哋係一家人嚟㗎嘛，點解唔可以表現出嚟嘅啫？喂，唔係嘛？阿爸入咗醫院？
咁我同阿媽即刻嚟啊！醫院，阿爸你有冇事嘛？你哋係咪佢屋企人啊？係啊。我係負責呢個病人嘅醫生，佢冇乜大礙，只不過係操勞過度啫，休息下就冇事噶啦。阿爸都係我唔好啦，我唔應該向你發脾氣，我以後會生性啊！你好翻之後，我陪你去做運動啦，踩單車都係一樣好好嘅運動嚟㗎。咁好啦，等爸爸好翻之後，同你一齊踩單車。